家好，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啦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西九龍呢一度咧，想同我一齊咧做個 A Day with me 嘅。咁頭先大家睇過幾秒咧 preview 咧，其實就係開箱我第二部新相機啦，就係 Sony 嘅 ZV-1F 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用過？我覺得影出嚟嘅效果都幾好啦。咁同埋咧，今日就好開心有 Hong Kong Cam 邀請我咧過嚟呢一度咧做一個訪問嘅。咁陣間就大家陪我啦。好，開始之前咧，記得有啲咩要做咧？冇錯啦，就係記得撳隔離嘅應用程式 YouTube App，使用行動支持我哋創作者啊 ，like 同 share 呢條片，撳埋隔離個鐘，做齊晒未？做齊晒，我哋開始啦！就係 Hong Kong Cam 邀請我嘅咧 behind the scene， 陣間就會喺呢度。倒數幾秒後咧，我哋諗住睇翻頭先啲相啦，但係職業病嘅我咧就忍唔住咧，即刻教翻幾個瑜伽動作，教佢點樣去修靚上身嘅線條啦、減負乳啦，同埋手臂嘅線條啊！好，今日分享到咁多先啦。中意呢條片嘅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撳埋隔離一鐘，咁你就唔會 miss 咗我下條新片啦。記得咧同身邊嘅朋友分享。嚟緊咧，我同 Hong Kong Cam 嗰個訪問咧就會出街噶啦，記得咧去敬請期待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